Hello，又係我雞髀仔啦。誒啊啊咩？點解會有條新片喺度？佢寫住 update 30嘅預告。Oh my god！Frostverse 要更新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廢話啦。今日睇下呢條片，睇下佢個更新係點啦。3、2、1，點入去？有個地球喺度，沙漠島呢個係。哇，個視覺咁嘅，有個人喺度行緊。我有2個人喺度。Man, I am bored. You don't think grind a bit? Like, we could use the levels. Nah, no way, man. It's just too boring. 哇，好無聊。You ain't wrong. No new。果實商人。Hey, want to browse my selection of fruits? A new batch just arrived. 被無視啊！ Not interested. 冇興趣啊！呢個係火山島，呢度係叢林。好多玩家喺度抱怨咯，大概應該係。成個地球呢個 Brossus 地球，咩嚟㗎呢個？紅頭王即係作者 My Game 43，佢被叫醒咗。呢個係嗰個 RIP Inda。佢直接叫醒咗呢個 RIP Inda。佢睇到咁多嘅抱怨，然後RIP Inda 打晒出嚟，佢打走咗，拍走咗，然後呢，佢想做咩？拍掌、擊掌，哇！呢個樣咁唔同。哇！好靚喎！呢個係咩啊？一海有咖啡廳，應該唔係。呢個係海盜村喎。哇！啲掣都好咗好多。哇！火山島啊呢個。好靚喎變咗，呢個係嗰個噴泉島啊，之後要打水管我唔知點解，有水花添，船閘，之後有得操控呢個擊炮，之後擊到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雪山島呢個，可以砌雪人，哇！雪人仲識喐喎，佢仲會同你講話啲島完成咗，好好，叢林都變咗樣，連 boss 都有強化嘅形態，哇！超級賽亞，超級撒亞人。8月29號2026年，我都要開學啦喎，咁遲先更新。點解咁樣嘅？究竟發生咗啲咩事？That's nice. 哇！究竟發生咗啲咩事 What was that? 哇 Oh my god. 咩嚟㗎？成條片就睇完啦。講好啦。呢一段就係我嚟做呢個評語。
我覺得應該係成個一海都重置咗，不過佢又唔係成個一海重置，佢有啲島更新咗，同埋好似有磁鐵果實，同埋老實講啦，嗰個磁力果實嗰個變化係個樣好醜樣，然後就係咁啦。同埋我覺得突然間作者好似佢哋勁咗好多，一個拍掌就可以更新到。好啦，咁我嘅呢個評論就做咗噶啦。咁好啦，睇嚟我可以打破到呢個頻道暫時最短嘅片啦。太好啦！好啦，咁睇完啦，唔知大家有啲咩感受呢？我係好興奮，不過作者你究竟知唔知道？其實啲學生要開學噶啦，你淨係得個3日，同埋美國係29啊嘛，咁即係香港嘅唔知幾多號，可能係30，好慘啊咁樣。所以雖然我期待，不過亦都有啲唔開心咯，因為佢就係得咁少時間可以玩到就開學咯。好啊，可能其他人唔為嘅，唔緊要啦。咁樣嘅話，咁就下一條片再見咯。拜拜，同埋我係雞髀仔，記得做齊。如果你中意我呢個頻道或者呢條片嘅話，記得要留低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。好啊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好啦，頭先講過唔記得咗。好啦，咁拜拜。